跟住個燒手咗出嚟，主持大唔係燒，係咪燒晒你阿邊啊？好似係燒手，跟住總之有條友走出嚟之，但係跟住就完咗。係啊，原本諗住終極大戰嘅話，哦唔俾打，跟住就拜拜。呢個同撈倫嗰個就Exa 啊嘛，你自己走去。跟住嗰個作者叫咩名 ？Emily 咩啊？唔記得咗叫。即係呢個嘢翻譯嗰個 translation inspire 咗佢，跟住喺度鬧 Nolan 嗰個 adaptation。